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紐改色愛細路》。今集要講嘅係紐卡素賽後總結。球隊喺歐聯作客迎戰近期狀態唔錯嘅聖基萊斯聯，之後再返主場面對有幾位倒戈成員嘅諾定咸森林。究竟紐卡素可唔可以沉着應戰重振旗鼓呢？一齊睇下啦！呢場係紐卡素今季歐聯第一場作客比甲聖基萊斯聯，對手都係 Pot 4嘅同級對手。由於主場唔符合歐聯嘅標準，所以要借用安德烈治嘅主場比賽。不過對紐卡素嘅影響呢就唔大。相反，球隊爭取早一日到埗比利時跟操踩下草。聖基萊斯聯要借場踢，咁算唔算係兩邊都作客呢？對手賽前戰績亮眼，10場不敗穩居榜首，而且歐聯第一場仲作客3-1大炒 PSV。相比之下，紐卡素近況一般，球迷咧都唔敢抱太大期望噶啦。不過結果咧就出乎意料喎。整體嚟講咧，雙方互有攻守，數據上對方就17射6中，而紐卡素就13射6中。紐卡素以4-0大勝，創下球會歐聯史上最大勝仗。呢一場嘅勝負可以話係意義重大，先有東拿利窩里抽射，禾特美特怪腳改變方向入球，佢亦都成為紐卡素第一個正選上陣，同時喺歐聯同埋英超有入波嘅球員。而伊蘭加就禁區被侵犯搏到12碼，全場表現亮眼，拎埋 Man of the Match。哥頓操刀射入之後，自己傳中再手球搏第二個12碼，射入梅開二度。加上對巴塞嗰球射入歐聯第3球，最後由奧蘇拿同巴尼斯反擊再補刀，鎖定勝局，以4-0大勝。換人方面，賀維繼續大膽，祖靈頓換走米利並非韋洛克，睇嚟韋洛克喺紐卡素嘅日子呢可能真係唔多啦。之後再連換3人，收起班奴出左閘賀爾，單搬收入變3中堅。翼鋒呢個位置呢就用巴尼斯唔用梅菲，係咪梅菲唔太啱踢呢種變咗形嘅陣式呢？最後有舒亞代替查比亞，馬力周順而右閘，睇嚟今季3中堅嘅陣式只會越睇越多。呢一場大勝對全隊都係強心針，攻擊線無論係停賽員嘅哥頓，受轉會費身價質疑嘅禾特美特，助攻暫時未有貢獻嘅伊蘭加，加上巴尼斯同奧蘇拿都重拾信心，後防亦都保持到 clean sheet。賀維喺賽後都露出笑容，歐聯晉級形勢變得相對樂觀。睇翻對手教練賽後訪問都冇怪責自己球員表現得唔好，相反稱讚紐卡素球員踢出高水準，球隊跟唔上紐卡素嘅強度，真係球員自己爭翻口氣，拎到歐聯作客第一個勝仗。希望呢股氣勢可以延續去下場對賓菲加，之後係主場對諾定咸森林。森林近況就麻麻地，自奧普上任以嚟錄得4負2和，傳聞如果再輸呢就會被炒噶啦。紐卡素今場陣容同上場不變，全場攻勢主導。森林雖然偶有反擊，但都可以睇到有唔少失誤，而且前鋒 Chris Wood 嘅狀態極一般，多次機會都浪費晒，反而門將修斯就有幾次神救，令到半場依然可以守和0-0。伊蘭加面對舊東家就好似咩都俾人睇穿晒咁，表現就相當之普通。相反，班奴同東拿利鐵血中場就重拾狀態，全場攔截令紐卡素拎翻唔少嘅控球權，亦都組織咗唔少嘅攻勢。58分鐘，班奴攔截拎到波交俾單搬再回傳，令班奴有機會射入世界波破網，領先1-0。換人今次竟然出奇地正常，70分鐘委換入巴尼斯同梅菲，補時之後再換入米利同埋奧蘇拿。而今場嘅罰球角球都相當大威脅，東拿利、馬力周、禾特美特都喺下半場有一個好近磅嘅埋門機會。最後當然有安仔聖詹士報恩啦，踢唔到波，踢到班奴被判12碼，因為哥頓被換走嘅關係呢，禾特美特第一次為紐卡素操刀12碼，疾步之後就射穿網頂，令禾特美特連續3場都有波入。呢個入波令到佢成為紐卡素史上第3位新加盟連續3場主場有波入嘅球員，僅次舒利亞同埋費電南。要讚翻禾特美特同埋教練團隊，因為之前對狼隊半場抽筋唔夠1個月，到依家踢足全場，體能有明顯嘅進步，最後以2-0完場。撲比再拎到關鍵嘅 clean sheet， 紐卡素拎到關鍵嘅3分，開心迎接國際賽期。關於球員傷勢嘅問題，好消息係積及藍斯康復進度理想，本身就有機會後備森林上陣嘅，可惜就冇實行到。預計國際賽期之後就會回歸。而對陣阿仙奴需要擔架離場嘅利華文圖，最後膝頭傷勢比預期輕，預計休戰2個月。而壞消息有賀爾因為 hamstring 再次受傷，未有明確嘅回歸日期。賀維證實傷勢唔會短期康復，唔知丹班同查比亞頂唔頂到佢哋回歸呢？而韋沙膝頭受傷，需要缺陣至少多5場，預計11月先能夠復出地標上陣。呢段時間禾特美特把握到機會，算係因禍得福。最後當然要講下 Elliot Anderson 啦。少年因為對森林記者狂問賀維點睇安達臣依家嘅進步，
有冇後悔賣咗佢之類？其實答案好簡單，安達臣有潛力，但係留喺紐卡素咧就唔會有依家咁大嘅進步。佢喺紐卡素最後嗰季上陣只有26場，踢咗1000分鐘，多數係垃圾時間。反而去到森林咧就踢足42場，有3000幾分鐘，正式擔起中場重任，可以話係森林成就咗佢。如果佢之後繼續進步咧，就應該會去更大嘅球會，到時咧就已經唔夠人爭啦，因為英人價錢咧肯定好貴。而森林雖然球員買賣係紐卡素嘅友好球會，但係絕對咧就唔會做蝕本生意。如果佢狀態有所下滑，咁不如俾米利多啲機會。暫時睇安達臣短期內回歸嘅可能性咧就唔高，怪就怪球會因為要過 PSR 令簽約處於劣勢，最後冇加到轉會分成同埋回購條款。總結嚟講啊，呢兩場咧可以話係紐卡素今季表現最好嘅比賽，防守夠集中，進攻流暢，而且能夠轉化成入球。從龍門到前鋒，經過呢兩場嘅大勝之後咧，都拎翻信心。不過傷兵潮開始浮現，未來嘅影響咧暫時都係未知之數。希望國際賽期俾球員休息養傷，之後食住個勢一鼓作氣搶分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下次見。